干什麼？要幹什麼？被至少7個千葉縣警察圍住，自然係請你走啦。6月24號，美國聯合航空從上海飛去美國三藩市 UA858嘅航班，一個中國籍女子懷疑同機艙服務員爭執，客機被降日本成田機場。日本警方登機之後，將涉事嘅女乘客帶走。據同機乘客喺社交平台透露，當時個女子喺登機口已經開始自言自語，中英夾雜咁鬧人。又聲稱自己被迫害，到派餐嘅時候，佢將餐具抌向機艙服務員，並且辱罵對方，又將食物抌喺地面同埋吐口水。空中警察2次警告無效之後，機長先決定緊急備降日本。又話日本嘅執法人員全程冇動粗，一直耐心同涉事嘅乘客溝通，但係對方從頭到尾都拒絕配合。後來有談判專家到場，先順利將佢帶走。